等我撳埋。好好，，OK。咁我哋一齊先有個祈禱先。親愛嘅天父，我哋好多謝你俾我哋能夠有一個嘅心智去學習聖經，懇求聖靈喺當中引導我哋，因為我哋能夠明白聖經，能夠知道神喺呢個世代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有啲乜嘢嘅心意，係好需要聖靈喺當中教導。我哋多謝主，因為你俾我哋有聖經。我哋能夠學習遵行你嘅律例典章，正如昔日約書亞嘅時代一樣。神係不變嘅，無論咩時代，我哋都需要對你有信靠。無論我哋去到邊一個嘅境況，我哋都要謹守遵行你嘅律例典章。我哋能夠得福，我哋能夠行呢條十字架嘅路行得好，一定係有你嘅話語作為我哋嘅指引。求你喺當中施恩，我哋今日學習到約書亞記啊嗰個立石頭嘅信息等等，我哋都交託求主嘅靈引導我哋，叫我哋唔單止聽道，更加俾我哋有行道。因為只有行出神嘅說話，我哋先至能夠更深入明白神嘅話語。求你當中保守帶領我哋。恭敬嘅仰望喺恩主嘅手中，求聖靈喺我哋眾人心靈嘅裏邊動工，教同學嘅都能夠一同喺屬靈嘅追求上邊有成長。我哋獻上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今日繼續同大家睇啦。咁請大家唔好介意，因為我發覺咧我已經 behind 咗嗰個嘅進度啊，咁所以我要加速咧就會快咗少少，咁所以請你哋咧能夠啊。即係忍耐啦。好啦，咁嚟到第四章咧，約書亞記嘅第四章咧就立石頭為證。咁呢度咧就係第四章裏邊一開始就講到第一節啦。國民盡都過了約旦河，耶和華就對約書亞說：你從民中要揀選12個人，每支派一人，吩咐他們說：你們從這裏從約旦河中祭司腳站定的地方取12塊石頭帶過去，放在你們今夜要住宿嘅地方。嗱，呢度咧係有上帝俾約書亞嘅表諭啊，就吩咐佢咁樣做。了解點解上帝要再一次做呢一樣嘢啊？唔係再一次，係點解神要吩咐佢做呢一樣嘢咧？我哋睇翻申命記嘅27章1至10節咧，就會知道噶啦。因為你睇翻之前咧。係摩西吩咐以色列人過約旦河嘅時候咧，要立石頭為證。立石頭為證咧有兩個嘅目的，第一個目的咧係要證實神嘅應許，第二個目的咧就係將律法書寫喺嗰個石頭上邊。嗱，咁嚟到入呢個迦南地過呢個約旦河咧，今次神吩咐約書亞咧就立石啦，其實就係重複翻昔日摩西曾經吩咐以色列人過約旦河嘅時候要有石頭為證。好啦，點解今次立呢個石頭為證咧？多多少少咧，上帝俾約書亞嘅吩咐同神同摩西吩咐以色列人嗰個嘅吩咐有少少唔同啊。摩西吩咐佢哋咧就係要證實神嘅應許啦，律法書寫喺嗰個石頭上啦。今次神吩咐咧叫佢每一個嘅支派係孭一嚿嘅石頭，即係話咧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有少少嘅modification 啦，即係 modify 咗少少，更正咗少少。點解會有呢一個嘅更正咧？第一，因為神嘅應許已經 confirm 咗噶啦，已經肯定咗，因為去到呢個約旦河啦嘛，根本就唔嗰陣時摩西未行帶領佢哋過呢個約旦河啊嘛，由約書亞已經帶咗咯，咁咪 OK 咯，咁所以就唔需要再有呢樣嘢，因為神嘅應許已經肯定咗啦。第二唔需要再寫個律法，係因為咩咧？係因為佢哋抬神嘅約櫃，約櫃個裏邊係有律法書嘅，咁所以咧係唔需要重複嘅。咁有呢一個嘅更正咧，就睇到咧嗰個唔同嘅地方，但係目的仍然係一樣嘅，係提醒我哋咧呢個係神吩咐人，神係會執行佢嘅信實，證實佢所應許嘅一啲都唔會遺漏噶。咁喺呢度立石頭為證咧，咁呢12塊石頭有啲咩神學上面嘅意義咧？我想同大家交代一下咧。
大家翻去仔細啲讀下第4章，我而家喺呢度唔花時間去讀。12塊石頭係紀念神嗰個嘅信實。紀念神嘅信實嘅意思，即係話渡過約旦河之後，約書亞命令12個支派各派一個人喺嗰個河嗰度攞一塊石頭咧，立在吉甲作為紀念碑啊！呢塊石頭實際就係提醒以色列人，神嘅信實真係帶領咗佢哋所有嘅人入呢個迦南地啦。呢個應許正式嘅放喺眼前咧，係可以實現。第二咧，我想大家特別留意一樣嘢咧。我講到呢個所謂代際教學啊，即係一代同一代，我哋應該有信二代，信二代係應該承接到信一代，即係我哋信一代，我哋嘅仔女係信二代，係有呢一個所謂代際教育，即係一代與一代之間咧要有嘅。而呢一樣嘢咧，我希望我哋能夠被喚醒啊！呢個 intergenerational teaching 啊，你發覺喺北美裏邊嚟講，而家已經有少少嘅轉變，係留心翻嗰個 intergenerational，即係嗰個跨世代要喺埋一齊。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我都忍唔住我嘥激少少。以前喺北美咧，大概70年至80年代咧，嗰時係講緊唔係講緊 intergenerational 嘅。佢哋比較強調咧，個叫 homogeneous group，homogeneous group 即係類似嘅背景嘅人喺埋一齊。呢個就係我哋早期香港嗰個嘅團契咧，我哋分得好清楚㗎。homogeneous 即係唔同，即係類同背景群體。所以我哋喺80年代出嚟牧養教會咧，我哋分團契分得好仔細嘅。少年團、青年團、大學團、職青團。成人團係咪？咁呢個就項目專唔同嘅 group 啊。咁我哋發展得好快，當時嚟講，即係有唔同嘅 group。咁啊，各自即係有自己嗰個團契嘅生活。但係咁我哋嘅崇拜咧，你會留意咧，就係喺北美裏邊特別明顯啦。崇拜咧就係所有細蚊仔一齊嚟，咁一齊咧就參加即係嗰個崇拜嘅頭一部分。跟住第二部分咧，到牧師講道咧，就所有細路仔就落去。去另外一個房裏邊咧，就大家有嗰個即係兒童崇拜，咁啊分開咗噶。咁咧就即係產生咗一個問題咧，唔係產生問題，即係呢個係一個最普遍嘅初期教會嗰個嘅模式。而家嚟到2025年咧，千禧時代咧，你會發覺咧，而家喺北美裏邊咧有少少走翻轉頭，已經唔係再強調嗰個 homogeneous group 嗰個嘅setting。原因係因為咩咧？你會發覺而家教會咧嗰個嘅老化嘅情況都相當嘅嚴重。即係話喺教會個裏邊，我哋咧就缺環啊，missing link，缺環啊，係後生嗰班咧唔見咗，而家一直維持教會嘅就係我哋呢一班即係年紀大嘅。咁嗰班後生又去咗邊咧？咁所以而家就產生一個現象啦。我哋希望能夠做一個 intergenerational 啦。就即係唔好分一代一代，就情大家喺埋一齊。咁所以崇拜而家佢開始咧，就直情成個崇拜咧係包括埋啲細蚊仔一齊啦，唔會分開咯。即係除咗當然有啲教會直情分開咗，就有兒童崇拜啦。呢個另計咧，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分兩橛一齊參加，跟住一到牧師講道咧，好似係沉悶時間對啲小朋友嚟講，結果分開。嗱，而家嚟到呢一度咧，你會留意咧，約書亞點解要立石為證咧？嗱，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教導。呢個嘅教導係展示一個好清楚嘅事實，因為佢哋講到，如果你班細蚊仔日後你嘅子孫問你們說呢個石頭係乜嘢嘅意思，你哋一定要解釋俾佢哋聽。呢個就所謂嗰個代際教啦 ，intergenerational teaching 啦，就喺呢一度啦。呢個代際教學咧，其實係聖經嘅裏邊咧，係一直都好強調嘅。我哋嘅信仰，我哋嘅 faith 應該係代代相傳嘅，唔應該咧係冇咗嘅。咁你會發覺今日我哋做父母嘅咧，我哋冇逼仔女咧一定要佢信耶穌啊。我會覺得咧，即係逼呢個字就比較即係強硬啲，比較 offensive 一啲啦。其實我哋應該係好着重我哋下一代信主嘅。今日我哋
即係對啲細蚊仔唔信耶穌，好似一到大學或者一上到中學嘅時候咧，唔翻教會咁咪唔翻咯咁樣啊，或者佢哋有無有力咧，有能力去抗衡你嘅指示啊，因為細蚊仔佢一定要跟住你啊，到佢可以唔使跟住你嘅時候咧，佢唔跟你翻教會啊。嗱，呢個就係一個相當即係唔係好理想嘅情況出現。咁所以咧我太太關師母咧，佢一直咧都開始留意到呢個嘅問題咧。咁我哋係強調嗰個家庭祭壇。家庭祭壇有啲乜嘢好得過大家一家人喺埋一齊去讀聖經，將神嘅話語教導俾佢。咁啊，點樣成立一個家庭祭壇咧？就係講緊呢一個 intergenerational teaching 代際教學啊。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哋作為父母嘅係應該咧，隨時隨地咧係講述神喺佢哋進入應許地點樣係立石為證，點樣河水喺上游停止呢一啲咁嘅神蹟奇事，或者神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邊嘅工作係應該咧係傳遞落去俾下一代嘅。喺呢度咁樣講咧，其實就強調咗傳承神大能作為俾我哋下一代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立石為證咧，第二點咧，我希望大家留意翻，神係好樂意，好想我哋信一代能夠好清楚咁樣做翻一啲嘅嘢，話俾信二代我哋下一代聽，神嗰個大能嘅作為，從今日，從昨日今日直到永遠唔會改變。希望我哋能夠收到呢一個嘅信息。咁所以而家我哋開始要推動咧，喺教會裏邊咧，避免老化，避免缺環，冇咗後生嗰一班人咧。首要嘅責任係我哋呢一班人咧，我哋啲仔女都唔返教會，我哋期望外邊嘅人嗰啲年青人點樣被 outreach 外展帶咗佢哋信耶穌咧？呢個係一個嘅反省。所以12塊石頭嗰個神學意義，除咗紀念神嗰個嘅信實，第二就係要清楚講明咧，同下一代講神嘅作為係唔會變嘅。我哋一定要信靠呢一位創天立地獨一嘅真神。12塊石頭咧，係12個支派，每一個支派派人去抬嘅。呢個係展示咗咧支派嘅團結。12支派嘅團結咧，係象徵以色列嗰個嘅團結同埋集體認同啊。呢個12塊石頭擺喺度，集體認同 We are one，即係我哋係一嘅一個合一嘅群體啊。咁呢個就係嗰個團結啦。咁呢個嘅教導咧，係叫所有嘅人或者以色列嘅12支派平等分享神即係個聖約嗰個 covenant 嗰個嘅約。我哋如果一同共同遵守咧，我哋整個嘅群體個 community 咧係會共同承受到上帝俾我哋嘅祝福，同埋我哋係有一個嘅責任咧，維持我哋嗰個嘅團結。好啦，呢個係神聖拯救嗰個嘅提醒咧，其實咧呢個係可以俾我哋放喺下一段咯。我再同大家講。所謂神聖拯救嘅群體咧，喺呢度啊，就係第12節至14節咧，兩支派半承諾隨行與神再肯定嗰個領袖。然之後第4點咧就係立石於吉嘅作為紀念啦。呢個就係我想講神聖拯救嘅提醒咧，就係立石於吉甲咧作為紀念。咁我先講講 C 點先啦，一陣先再補充翻前面嗰度。兩支派半承諾隨行咧，同埋神肯定承諾嗰個領袖咧，我哋睇呢度啊。第一咧，呢個敘事呢個 narrative 啊，即係我成日都講咧，約書亞記呢個歷史嘅敘事咧，係一定有神喺當中透過呢個代言人想話一個乜嘢嘅信息俾我哋。喺呢度呢個嘅敘事係想強調
並且係刻意回應。記得第一章我咪同你哋睇到集體責任嘅兩支派半，雖然中意咗約旦河東嘅地方，但係佢哋仍然要同埋其他嗰九支派半一齊過去打呢個迦南地咧，一同進入嘅。唔係話我中意咗呢笪地，咁啊你有你打，我有我呢度 enjoy 啦，你唔好搞我。集體責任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呢個集體呢度就重提翻咧，係講明集體責任嗰個基要嗰個嘅基石咧，係要咧真係要 follow 翻嗰個，即係跟隨翻嗰個嘅領袖。所以喺呢度咧特別提到咧，係有要嘅神同約書亞講咧，從今之後咧，人就要即係眼前尊大。呢個就有神嗰個嘅 back up。所以呢一個嘅敘事除咗重提集體責任嘅重要性咧，其次就係要講到呢個集體責任嘅基石係真係要跟隨嗰個嘅領袖，跟佢嘅領導，跟佢嘅領導咧，我哋就能夠體驗到集體責任所帶嚟俾我哋，唔係淨係獨善其身、單顧個人利益咧。我哋喺上帝面前得嘅嘢咧，係唔會豐富嘅。呢個係重要噶。咁納石於吉甲作為紀念咧，呢個就係講翻咧呢個神聖嗰個拯救呢度D 點啊，神聖拯救嘅提醒。嗱，留意得到咧，呢一個咧其實係重複咗40年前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過紅海走乾地嗰個嘅神蹟，重複咗呢個神蹟嘅嗰個嘅結構嘅，一模一樣啊，只不過人物地點唔同啫。咁呢個重複咧，其實就係提醒佢哋咧，神嗰個嘅拯救，昔日點樣拯救以色列人離開埃及走紅海，今日咧就唔係嗰回事啦。即係話23節嗰度咧特別重提翻咧，叫埃及人知道神係獨一嘅真神。呢個係昔日嘅，係帶領佢哋出埃及嘅，離開為奴之地嘅，係叫埃及人知道咧神係獨一嘅真神。而家今日喺呢個嘅時刻咧，係要叫全世界嘅人知道咧神真係獨一嘅真神，好叫以色列人能夠識得去敬畏呢一位神。神揀選咗佢哋，讓全世界嘅人因着神揀選呢個嘅民族，展示咗佢先至係，我成日都講佢係一個 universal God，係一個普天下嘅神。呢個係認同咗嘅。所以咧呢個就係表明咧神嗰個拯救同埋供應，見證咗神親自帶領以色列人咧安全穩陣咁進入神嘅應許地，係有佢嗰個嘅恩典，有佢嘅能力，有佢嘅憐憫。所以咧立呢個石喺吉甲咧作為一個嘅紀念咧，係希望所有以色列嘅人能夠培養到對神俾我哋嘅看顧。我哋應該見親咧就應該咧唔好忘記，並且對神咧有一個感恩之情啊，即係咁講吓。咁呢個就希望我哋能夠明白。咁呢個第4章咧，我就停喺度啦，交代咗啦。咁希望大家咧能夠唔好介意。然之後去到第5章1至15節就正式準備出征啦。正式準備出征嗰度咧，喺約書亞第5章嘅裏邊咧，係講到唔同嘅情況啦。呢個包括咗第2代割禮啊、慶祝逾越節啊、停止嗎哪啊。其實喺第5章嘅裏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有啲乜嘢屬靈嘅意義咧？象徵着佢呢個嘅即係佢呢個嘅旅程啊，一個新嘅階段。咁啊，加咗第5章落去，非常之靚嘅一章。呢張美麗嘅地方邊度咧？第5章嘅第1節，神會做晒。嗱，留意神帶得你去做呢一樣嘢咧，神係會有即係做晒，即係佢會創造咗嗰個嘅環境咧，令到你感受得到咧，呢個真係神嘅帶領。所以第5章第1節，約旦河西亞摩利人嘅諸王和靠海迦南人的諸王聽見耶和華在以色列人面前使約旦河的水乾了。嗱，佢哋親眼見到嘅，唔係淨係以色列人經歷得到嘅，呢個係
當時嘅世界大事嚟嘅，新聞報導咧全部講晒嘅，證明呢件事情係真實嘅。所以點解要立石，就叫下一代都清楚知道呢個歷史嘅事實，神喺當中點樣行呢個嘅神蹟。然之後佢話等到我們過去，他們嘅心因以色列人嘅緣故就消化了，不再有膽氣。神嘅造勢就係令到當時嗰班人啊，敵人咧聞風喪膽啊，呢個係神嘅工作。神帶領得以色列人出去咧，神係會做佢自己可以做嘅事。河水即係約旦河水分開，唔係人能夠做嘅，所以就係因為咁樣樣而帶出咗一個嘅氣勢，一個嘅氣場。所以你會發覺有神嘅嗰個嘅引導咧，係俾我哋睇見咧嗰個嘅勢啊，即係好強嘅，係唔會弱嘅，而且係非常之明顯嘅。老實講，神呢個嘅造唔係神嘅造勢，嗰班人點解會即係迦南人啦，心消化喎，唔再有膽氣喎？呢個就係好清楚係神嘅造勢所造成嘅結果嚟嘅。有邊個人能夠知道人心裏邊諗緊啲乜嘢？我哋就了解得到神呢個造勢嘅意思，即係話神掌管人心。呢個過約旦河浩浩蕩蕩咁過去，呢個嘅造勢，對方或者敵人有啲乜嘢嘅反應咧？我哋估計唔到啊！佢哋而家即係好多時人呢陣時人一個轉念嘅啫嘛，為善為惡一個轉念嘅啫嘛。跟住我哋同人傳福音，你同佢講到福音啊，我哋解決咗我哋嗰個生死嘅問題，我哋從哪裏來往哪裏去，見到真光。好多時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會見到嗰啲人咧，一個轉念佢信，一個轉念佢可以唔信喎，兩回事嚟嘅。點解我咁樣講咧？點解佢哋而家會懼怕咧？點解佢哋心會消化咧？佢哋可以聽見呢件事情嘅時候，為咗自保，佢哋可以即係點講咧？可以咧係振臂反擊。哇！佢哋咁樣嚟啦，我哋一更加要團結，更加要同佢死過，點都要砌佢。可以係咁嘅喎，唔一定會驚嘅喎。大家會記得撒母耳記上啊，以利嗰兩個衰仔啊，去打非利士人嘅時候，都叫抬咗櫃嚟，抬埋咗櫃嚟咧。等佢哋知道咧，即係佢諗住咧，神嘅約櫃出現咧，就所向披靡，天下無敵啊！點知佢抬神嘅約櫃，反而激發到非利士人嗰個鬥心，更加嘅團結，激昂咗對方敵人嘅士氣，可以係咁嘅喎。所以點解我話神會造勢咧？人心完全喺神嗰個掌握嘅裏邊，神可以做到一個嘅勢，令到對方咧係懼怕嘅，唔會令到佢咧反而咧就激昂起嚟咧，好似撒母耳記上所記載嘅。所以呢個我哋一定要了解咧，去明白咧。我講神會造勢咧，你一定要明白，我哋所有做 leaders 嘅、做領導嘅、帶領嘅，一定要睇到，如果上帝要我哋去做嗰件事咧，嗰個勢咧，神係會做嘅。所以你會發覺，即係如果成間教會一齊都好同心，一齊都有嗰個嘅氛圍，一度咁向前啦。其實咧，令到大家都非常之願意參與一齊咁去咧，呢個係上帝嘅工作，你唔好忘記，都係一個應許咧，俾我哋能夠了解清楚嘅。第二咧就係5章2至9節出征前嘅準備。呢個準備係啲乜嘢嘅準備咧？呢個係關乎立約，我成日都講嗰個 covenant 同埋神嘅應許 promise。準備打屬靈嘅爭戰，唔係淨係單單檢查自己有幾多嘅實力，即係我軍備上面有幾多嘅實力，唔係純粹喺嗰方面嘅。做領袖嘅有沒有呢一個嘅見識同埋洞察力，就係
唔係純粹準備 physical，即係呢個表面上邊嘅層面，我哋都應該有埋咩咧？係依靠神嗰個嘅信心。但係依靠神嗰個信心，有陣時我哋作為屬靈嘅領袖，有陣時我哋真係說來奇怪，有陣時我哋自己都會忘記，但係神係會明白，會知道，神係會教。都叫我哋能夠搞清楚，面對屬靈嘅爭戰，除咗講實力之外，仲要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決定性因素，就係我哋同神嘅關係。今次出征唔係即係或者難聽啲，唔係作咩法㗎。記住，我哋有一個屬靈上邊嘅關注咧，唔係搞一啲乜嘢宗教嘅禮儀啊，即係好似啲人咁樣拎拎茶渣攞出嚟做咩趕鬼之前啊，整一啲咁嘅宗教嘅禮儀，唔係喺嗰方面。我講嘅係嗰個屬靈嘅實際。呢個屬靈嘅實際咧，係希望我哋嗰個嘅眼界、觀點、焦點，全部都放喺神嗰個嘅 covenant。嗰個 covenant 就講到嗰個聖約嘅條款點樣要履行，所以點解會有呢一個二次割禮嗰個嘅原因咧？就喺呢一度啦。點解第二代有嗰個嘅割禮咧？就係翻查翻創世記嘅17章1至14節，叫佢守割禮。當然，二次割禮及其原因咧，我未能進入啲割禮嗰度補翻個原因。除咗頭先所講嗰個屬靈上邊嘅準備之外咧，喺第4節嘅裏邊咧，提供咗一個歷史嘅回顧。歷史嘅回顧係重整軍心，重提以前失敗係點樣失敗法，俾佢一個嘅提醒。而呢個嘅提醒，只要你聽話，信得過神嘅應許，就一定可以入到迦南地。所以能夠有第二次嘅割禮咧，就係提醒翻佢哋咧一個聖約嘅更新。割禮係亞伯拉罕同神立約嘅記號。頭先講咗17章，離開埃及嘅第一代已經受過割禮噶啦，但係因為嗰班第一代嘅人全部死晒啊嘛，即係話20歲以上嘅一定係死晒喺曠野噶。喺曠野嗰40裏邊出世嘅就第二代，第二代全部喺曠野出世咧，冇受過割禮，即係佢哋根本已經忘記咗呢一個立約同神立約割禮，呢個同神立約冇受過嘅，所以佢哋一定要咧係提醒翻佢哋咧，第二代一定要行割禮，就係呢個聖約嘅更新咧，重新履行翻呢一個嘅約嘅條款。以色列人同神係有立約嘅，咁咧就幫佢哋咧重新立約咧，確定佢哋同神嗰個嘅關係，佢哋作為神選民嘅身份咧，係可以喺呢個時候咧就作為一個嘅確定。咁啊，割禮 details 你自己翻去睇翻創世記嗰度啊。第二咧就係除去羞辱啊，除去羞辱入迦南前戰前靈性上面嘅準備啦。同提翻佢哋，即係同神要建立翻嗰個關係啦。我哋同神係有約噶啦，個有約係包括咗咧，我哋要謹守遵行啦，唔好違約啦等等。然之後除去羞辱嘅意思，即係話咧，神宣稱吉甲嘅割禮係除去埃及嘅羞辱。第9節呢句說話可能指到咧，以前佢哋喺埃及咧係一個為奴啊，係一個奴隸制度所即係俾人壓榨做苦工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嘅奴隸制度底下嘅羞辱。跟住佢哋喺曠野又漂流咗40年，好似兩頭唔到岸，翻去又唔得，前又唔得。喺呢一度特別提出二次割禮咧，就係標誌住同以色列人講，我同你立約，呢個關係上邊重整。我同你而家帶領進入去迦南地，係展示一個全新嘅開始，亦都展示咗咧，佢哋係屬於神嘅。作為一個屬於神
我哋喺基督裏邊咧係一個得真自由嘅得釋放啊嘛。佢哋就係重新釐定咗佢哋嗰個嘅身份。佢哋係一班咧同神有約，並且願意履行約嘅條款，所帶俾佢哋一個新嘅屬神子民嘅身份啊！呢個就重要啦。咁呢個就二節過嚟啦。咁大家 detail 出，你翻去睇翻嗰個國例。咁而家我再睇落去咧，就係守逾越節同埋嗎哪嘅主幹。守逾越節係紀念拯救啦，因為逾越節就記住，即係當時降十災，最後一災就殺長子啊，係紀念嗰個嘅拯救啊。慶祝逾越節就係紀念神將以色列人從埃及為奴之地拯救出嚟。出埃及記12章，透過呢一個應許之地慶祝逾越節啊，以色列人就能夠將佢哋過去嗰個為奴，而家得釋放，佢哋要同上帝建立翻呢一個信實嘅關係，聯繫起嚟，強化咗佢哋嗰個嘅身份咧。佢哋全部都係一班咧蒙受神恩典拯救嘅一班人。呢個第一紀念呢一樣嘢逾越節。第二就係確認聖約嘅忠誠啊。遵守逾越節係表明以色列人遵守神嘅命令，以及佢哋對聖約關係嘅持續承諾，重申咗佢哋準備佔領或者進入去神應許嘅地方咧，係對神嗰個嘅拯救同埋供應咧一個全然嘅信靠咧，係依賴神先至能夠成事嘅。第三咧，靈性嘅復興。咁呢個就係即係守節咧，有一段安靜分別自己出嚟嘅時間，讓佢哋能夠咧係安靜咧去過呢個節期，有呢個嘅紀念，提醒以色列人神嗰個嘅力量、憐憫同埋應許。面對征服迦南地呢一個挑戰咧，叫佢哋唔需要膽怯，可以咧係守到。即係增強咗佢哋對上帝嘅信心嚇，咁呢個就係靈性上邊嘅復興。咁然之後咧，就過渡到應許之地啦，即係守逾越節就着重翻呢一樣嘢啦。神應許嘅誓言乜獨立與責任啦，呢度就全部清楚咗。咁指過馬蘭嗰度咧，就係係屬於咧過渡應許之地啦。喺曠野旅程中維持以色列人生命係馬拿嘅。供應而家咧，佢哋嗎哪咧就停咗啦。咁啊，標誌住咧佢哋由遊牧時期嘅結束咯，同埋應許之地生活嘅開始。咁所以咧，而家係正式咧係進入去個應許嘅地方咧，真係去經歷咧神所賜嘅地方咧，係流奶與蜜嘅地方，就唔需要再喺曠野漂流40年咧，係食呢個嗎哪啦。神應許嘅實驗啦。咁呢個咧就係嗎哪嘅結束咧，係強調咗神帶領以色列人進入去肥沃土地應許嘅實驗，係供應俾佢哋噶。好啦，講到呢度嘅時候咧，上次有位姊妹就問我一個嘅問題啊，呢個嗎哪嘅停止咧係咪展示咗佢哋唔守神嘅律例典章啊？所以咧去食嗰個應許嗰個應許地嗰啲樹上嘅果子。我想喺呢度稍微嘥少少咧，我要答一答佢呢個嘅問題。佢提出呢個問題咧，係從利未記19章23至25節。大家可以就仔細啲睇睇呢段嘅經文。利未記嘅19章23至25節有一啲重點，我希望我哋能夠仔細啲去睇嘅。重點係第一，以色列人進入應許地之後。留意經文所提啊，係佢哋自己栽種嘅樹木，頭3年內結嘅果子唔可以食，要當作未受割禮嘅。然之後第4年嘅果子要獻俾耶和華為聖，作為讚美奉獻俾神。到第5年先至可以享用嘅。咁從呢度指嗎哪佢跟住佢講咩咧？
係食嗰度當地嘅食物喎。就逾越節嘅次日，他們就吃了那地的出產，吃了那地的出產。咦，同利未記嗰度好似有衝突喎，話明唔准食嘅話，頭嗰4年唔可以食嘅喎，誒嚟到呢度就食啦。咁其實大家要留意嗰個經文啊，喺利未記嗰度咧，嗰個重點啊，呢條命令係針對以色列人入到去迦南地之後，自己栽種嘅樹木係自己栽種。而家呢度咧，唔係佢哋自己栽種，係食嗰度已經種好咗嘅嘢。嗱，兩者之間係一個唔同嘅地方。所以約書亞記5章嗰度咧，係嗰個重點嘅提醒咧，係進入迦南後咧，過咗逾越節就吃地嘅出產。地嘅出產咧，可能係包括咗當時嘅穀物啊、無酵餅啊等等嘅嘢。嗎哪停止咧，佢哋就食瑪南地嘅食物，佢哋食嘅係穀物，唔係食樹上嘅果子。咁所以咧，你會睇見咧，兩者之間有一個分別咧，就係唔可以食自己種嘅，唔等於唔可以食當地已經有嘅。嗱，你要明白兩者之間嗰個嘅分別啦。所以兩段經文嗰個調和嘅解釋就係利未記係針對你哋自己所栽種嘅果樹。約書亞記嗰個嘅情景咧，就係佢哋剛剛進入迦南地，係冇時間種樹嘅，仲未種樹噶。咁所以咧，一咁比較嘅時候咧，就冇違反到利未記嘅教導，因為佢哋都未能開始種，種咗之後要等4年，第5年先至可以食。咁呢個係神頒布嘅律例典章。至於點解進入去頭嗰3年唔可以食，第4年要奉獻俾神，第5年先可以食咧？呢個有冇啲嗰個種植嗰啲嘅唔同嘅演繹咧？呢個就唔知道啦。不過咧，呢個係上帝嘅吩咐，上帝吩咐得我哋咁樣做，就算我哋唔係最明白。我哋重要嘅係咩咧？謹守遵行神嘅律例典章。你做咗之後咧，上帝會教你咧，會叫你明白嘅。就算好似喺我哋理性知性範圍裏邊唔明點解，但係你憑着信心，既然係出於神嘅，我哋跟住去做咧，呢個先至係重要。所以咧，兩段嘅經文咧，原則上邊係冇矛盾嘅。咁希望咧，我答到嗰位姊妹嘅問題。咁呢個嘥棘少少咧，你請你留意，其實喺聖經嘅裏邊咧，多次提到咧，初熟嘅果子咧，我哋係要奉獻俾神嘅。所以佢哋入到初種樹咧，自己種嗰棵樹咧，頭嗰3年你唔可以攞嚟用咧，唔可以食得。第4年要奉獻俾神咧，同好多時咧，神提以色列人咧，將初熟嘅果子要奉獻俾神。我今日有啲弟兄姊妹，我好多時隨時都聽見有弟兄姊妹同我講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將初熟嘅果子獻俾神。點樣演繹喺佢哋而家嘅生活咧？雖然話我哋而家生活係一個恩典時代，耶穌基督嚟啦，我哋已經唔係一個律法嘅時代，但係你唔好忘記。耶穌基督嚟嘅時候，佢自己都講過，神嘅律例典章一點一劃都不能廢去，舊約所有嘅嘢都係新約嘅影兒。我哋要明白嗰個嘅精義。所以今日咧，我聽見好多弟兄姊妹咧，佢哋畢業出嚟做第一份工，佢哋會有一個嘅心，初熟嘅果子全然獻上俾神，自己栽種棵樹出嚟嘅。頭嗰3年唔食，唔可以食，要奉獻俾神。佢哋就係咁做，畢業出嚟揾到第一份工，出第一份糧，全部奉獻俾神。我聽好多呢啲嘅見證。其實呢度就 carry 咗咧類似嘅意義啊。重點係我哋有冇跟啊？如果我哋跟，我聽見好多弟兄姊妹作見證，佢將
佢第一份工第一個月出嘅糧全數奉獻俾神，佢哋經歷嗰份嘅平安，佢經歷嗰份神俾佢嗰個豐富嘅供應，係超過佢哋所想所求嘅。你能唔能夠信得過？就算我頭嗰4年我唔食自己栽種嘅果子，我仍然可以生活得一樣咁好，完全冇變。我哋奉獻俾神。我要肯定咁同大家講，所有奉獻俾神咧，唔係好似有啲人諗，抌落鹹水海就冇晒，唔會嘅。神俾人嘅豐富咧，係叫我哋去明白所有嘅奉獻，你嘅心奉獻俾神，一定蒙福。嗱，呢個就係嘥擊咗嗰個即係初熟獻初熟嘅果子啊。咁有啲弟兄姊妹，如果你啱啱出嚟做嘢，第一份工、第一份糧奉獻俾神咧，如果你啱啱出嚟做嘢，你聽見我咁樣講咧，話唔奉獻又唔得喎，奉獻又自己又唔係好捨得喎，咁啊對唔住啊，俾你落喺一個困境裏邊。不過我請你相信神嘅話語一句不落空啊！咁希望咧我哋能夠明白。好啦，咁啊快快再講埋呢樣嘢啦。咁做一個小結咧，就係約書亞記第5章講到第二代嘅割禮、逾越節、停止嗎哪等等咧，係強調咗聖約嘅更新。大家去睇呢度，咁我唔讀啦。咁然之後進入去最緊要嘅一章咧，同埋最緊要一部分喺第5章嘅裏邊，就係神是軍隊嘅元帥。神是軍隊嘅元帥，留意第13節咧，約書亞靠近耶利哥嘅時候，舉目觀看，不料有一個人手裏有拔出來嘅刀，對面站立。約書亞到他那裏問他說：你是幫助我們呢，是幫助我們敵人呢？嗱，你睇見呢句說話咧，你會覺得好奇怪。哇，約書亞其實都好 stressful 啊，即係壓力好大，都好 panic。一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咧，就 fear 啦，好恐懼。所以喺一個緊張嘅情況底下，會問呢個嘅問題，就展示咗咧做一個嘅領袖，其實真係承擔一個好巨大嘅壓力。見到前邊有啲乜嘢嘅喐動咧，都好似觸動到我哋嘅神經啊，係好緊張，係好 tense。神係明白嘅，神了解嘅，所以神就好清楚直接回答約書亞嘅問題。所以佢就直接回答佢嘢。他回答說：不是的，我來是要作耶和華軍隊嘅元帥，清清楚楚咁去交代。第14節就話咧，我係要作耶和華軍隊嘅元帥。咁呢班以色列人咧就集中喺埋一齊啦，神都當佢係軍隊嚟嘅，即係一啲咧係非常之裝備精良嘅一班受訓咗嘅人啦。即係有陣時好似我哋覺得我哋為神作工，我哋成扎人咧好似牙牙烏咁嘛。但係上帝嘅眼光睇我哋唔係牙牙烏一班人嘅，係神嘅軍隊啊！咁呢個咧作神軍隊係非常之美麗嘅一幅圖畫，所以大家放心。如果上帝叫你喺教會嘅裏邊一齊進入去要做一啲即係所謂大嘅 project 咧，你一定要了解明白 leaders 嗰個領袖即係牧師有陣時都好 tense 好緊張，就咁解。我哋重要嘅咧就係人要聽從，叫人重新將焦點放喺呢一位聖潔並且有大能嘅神啊！咁呢個係我哋要留意嘅。咁而呢一度咧，神是軍隊嘅元帥咧，係展示咗一個好重要嘅事實：神嘅臨在同埋保證。耶和華軍隊嘅元帥出現，係向約書亞保證咗神嗰個嘅臨在，所謂嗰個 Holy Presence 啊，神嘅同在非常之緊要嘅。以色列人被擄，成個國家都敗亡咧，係因為神嘅榮耀離開以色列。你睇以西結書，你會睇到啊，神嘅榮耀離開以色列，即係話佢嘅 Holy Presence 咧係離開咗，冇神嘅同在咧，即係約翰就講咧，You can do nothing 啊，你們不能作什麼。所以喺呢度咧就睇到咧嗰個
神嘅臨在同埋嘅保證咧，係保證咧神係同佢哋喺埋一齊，神係積極參與佢哋面對前面所有嘅爭戰，無論遇到啲乜嘢嘅情況，神都與你同在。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呢個係強調咗咧神同在係強過或者咧 on top of 係喺我哋日常軍事力量裏邊咧加多一層屬靈嘅保證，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聖地好奇怪喎，點解約即係嗰個軍隊嘅元帥回應約書亞俯伏在地下拜說：我主有什麼話吩咐僕人？耶和華軍隊嘅元帥對約書亞說：把你腳上的鞋脫下來，因為你所站嘅地方是聖的。約書亞就照着做了，不過好似唔係好拉楞喎，點解會唔係同佢講嗱，約書亞你唔使驚我教你點樣運用軍事嘅策略啊！我哋出嗰啲軍事策略嗰啲嘢咧，係一般人諗唔到嘅，係曠世絕橋嚟嘅。而家我又俾啲咩你應該係講呢一方面啊，但係你發覺竟然唔係講呢一方面啊，真係好特別喎！竟然同佢講咩咧？唔係講軍備上邊點樣準備，軍事策略點樣去執行，係同佢講你所站嘅一個嘅聖地，所站嘅聖地咧，你會留意得到咧，叫佢除鞋。呢個就係解釋咗一樣嘢，我哋要明白一件事。我哋重要嘅，即係面對屬靈嘅爭戰，魔鬼撒旦總叫我哋係犯罪咧，就失去咗神嘅同在，同神嘅關係疏離，總係叫我哋咧做嘢甩甩漏漏失敗。佢提醒翻你所站嘅聖地咧，係叫我哋關注翻嗰個屬靈嘅層面。屬靈嘅層面係講到神所站嘅聖地，係提醒我哋而家跟隨侍奉緊嘅。面對前面嘅爭戰嘅，你千祈唔好犯罪，唔好即係對神嗰個嘅聖潔啊！我哋人只需要做一樣嘢，唔睇上帝嗰個分別出嚟咧，我哋即刻會失敗。所以一定要咧睇到嗰個聖地啊，係嗰個分別出嚟。我哋要好清楚知道咧。我哋今日所做嘅每一樣嘢，係因為呢一位神咧，將我哋分別出嚟，就因為神將我哋分別出嚟，所以我哋先至能夠喺呢個地上邊，上帝係大地主，重新劃分個地俾我哋咧，係因着佢將我哋已經 set 立刻，即係分別咗出嚟。顯明我哋係同世界所有嘅民族嗰種唔同呢個係要留心，所以點解佢會咁樣答？跟住承認神嗰個嘅權威，承認神嘅權威咧，你會睇見約書亞咧係俯伏在地。呢個俯伏在地敬拜咧，係約書亞係好清楚知道咧，佢自己雖然話係一個全個國家嘅領袖元首，但係同時佢都知道咧，而家神一出現咧，佢即刻可以去明白下拜敬拜咧，就承認耶和華軍隊司令嘅最高權威係神嗰度。呢個嘅認同承認係非常之重要。希望我哋能夠有呢一個嘅認同咧，好叫我哋能夠知道明白，我哋跟嗰個係呢一位大能嘅神，我哋要順服。你知道，即係行軍打仗咧，軍令係好重要，即係軍令如山。而我哋一 recognize 到承認咗神嗰個嘅權威咧，係叫我哋能夠順服，一切都係接 order 咁去做，咁就萬無一失啦。呢種順服嘅行為係叫佢哋明白，面對將來屬靈嘅爭戰，勝利能夠得勝係在於順服。
聽從、謹守、遵行神嘅命令，並且我哋信心依賴神嘅能力，即係 power of God 神嘅能力去實現嘅。咁呢個係我哋所有嘅人，唔單止領袖 followers 嗰啲跟隨者咧，都要知道。當然，領袖要更加特別敏感，隨即可以承認到神嘅權威，我哋係順服嘅，千祈就唔好當正自己最高領導人嘅嗰個姿態出現啦。咁呢個咧就係承認神嘅權威，咁啊給咗書亞嘅鼓勵同埋肯定，大家透過呢段經文可以清楚知道啦。我嚟係幫助你嘅，我嚟係要帶領嘅，所以你放心啦，有我帶領，即係你係做帶領，你帶領嘅帶領係神，咁你就萬無一失啦。俾佢一個嘅鼓勵同埋肯定，神聖戰略嗰個嘅指導咧，呢個係進入攻打耶利哥城之前，係俾佢一個最重要嘅定心丸，俾佢最重要嘅指導。我係同你一齊去打嘅，所以你要放心。咁啊，神是軍隊嘅元帥咧嘅結論咧就提及耶和華軍隊上係強調以色列征服嗰個過程咧有神嘅臨在、權柄同埋引導，為隨後爭戰咧斷定咗基礎，強調以色列人嘅成功咧係取決於佢哋對神嘅忠誠啊，唔係純粹單單靠我哋能夠有啲乜嘢巴閉嘅地方。好啦，咁啊，我今次快快脆脆講完啦，咁啊就睇我今日想要幫大家睇第五課啦，約書亞進入征服加應許地啊，咁我而家睇睇新嗰個 PowerPoint 我俾咗你哋噶，哎呀死啦，去咗邊啊？喺呢度。呢個唔係喎，呢個所以我要揾翻嗰個出嚟啦。點樣 share 呢一個咧？好譬如話，我呢啲有限公司真係好弊啊！我點樣抄翻新嗰個？我唔識揾翻出嚟啊！喺呢度睇咪打？睇咪到嗰度啊？睇喺度。到係嘛？係唔講？約書亞嘅進入征服應許地，即係應許地裏邊，我先講一個前言先。進入迦南地咧，就由6章去到12章，講到佢點樣征服迦南地。征服迦南地咧，有幾點我想特別同大家睇嘅，希望今晚用多少少時間咧解釋咗先。征服迦南地咧，大家要留意一樣嘢，我呢度特別 highlight 嘅。有陣時我哋能夠成功做到神要我哋做嘅嘢，我哋喺爭戰上邊能夠得勝，我哋要了解一件事，就係我哋能夠成功咧，唔係因為迦南人嘅罪惡，即係《申命記》嗰度睇。呢個係因為神曾向亞伯拉罕嘅承諾立約，將呢塊土地賜俾以色列人。呢個係《申命記》18章講嘅。呢個就係 divine promise and a divine determination。神聖嘅應許同埋佢定義而出一個 determination，一個決定咗嘅嘢嚟嘅。個意思係啲咩咧？我哋明白一件事，演繹出嚟。我哋今日能夠喺神面前得好多樣嘢，我哋得好多豐富，得好多我哋從來都冇諗過我哋可以得到嘅嘢。即係譬如我哋有陣時諗下，我哋唔知點解會升職嘅啦嚇，我哋冇諗，我哋雖然想諗升職，但係冇諗過咧可以卜咁樣好直升機咁樣直升嘅。哇！我哋得好多樣嘢啊！嗱，大家要記住，今日我哋喺神面前得好多樣嘢咧，唔好以為我哋自己屬靈過人好多，或者我哋自己呢個人好過其他人好多。聖經喺呢度清楚咁講到，以色列人能夠入到迦南地，唔係因為佢哋好，係因為迦南人衰。你一定要記住呢一個好重要嘅屬靈嘅教導。呢度個經文上面我展示咗。
千祈唔好表錯情，我哋唔配得嘅，有好多嘢我哋係唔 deserve 嘅，唔配得嘅，只因為有神嘅賜福俾佢屬佢嘅兒女，所以你會睇見喺呢度咧，《申命記》嘅第九章第4至6節嗰度提到咧，耶和華你嘅神將這些國民從你面前攆出去。以後你心裏不可說，耶和華將我領進來得這地，是因我嘅義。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啊，其實耶和華將他們從你面前趕出去，是因他們嘅惡。你進去得他們的地，並不是因為你嘅義，也不是因你心裏正直，乃是因這些國民嘅惡。所以咧，就要記住，今次神帶領以色列人進入應許地咧，一來係基於從亞伯拉罕所立嘅約啦，神係守約施慈愛啦，佢進入去咧，趕佢哋出去咧，千祈唔好誤會我好過佢哋啊！今日我哋屬靈嘅阻滯咧，就係好多時我哋喺神面前得好多福氣，望喺隔籬嗰個，咦佢咁衰嘅，梗係得唔到啦。咁你要記住一樣嘢，今日我哋得所有嘅嘢啊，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啊！好多嘢我哋根本唔配得㗎，不過神係好樂意俾我哋，所以你要記住，今日我哋得好多樣嘢，唔係因為我哋好，亦都唔係因為佢哋衰，係因為咧神啊。咁呢個我想同大家交代咗，佢哋進入能夠征服迦南地咧，真係神喺聖經裏邊清楚講到呢一樣嘢㗎啦。第二。跟住咧就講啦，第一場戰事攻取耶利哥城，第6章呢個係非一般嘅打法，一個神蹟。首先我要點明咧，神透過神蹟嚟工作，打耶利哥城啦，神蹟嚟㗎。但當以色列人去打艾城嘅時候咧，重新攻艾城咧，就係用人嘅計劃同埋策略啦，即係話神完成佢嘅工作咧。佢可以透過神蹟，亦可以透過我哋人嗰個嘅計劃，同埋我哋深思熟慮咗之後嘅策略。咁呢兩者咧，我特別 highlight 咗呢樣嘢先。約書亞記第6章耶利哥城之戰嘅敘述，具有重要嘅象徵同埋屬靈嘅意義，包含咗強調信仰服從同埋神聖干預等象徵嘅元素。咁呢個係表示啲咩嘢？我哋睇第一樣嘢。神教導攻城嘅策略咧，其實係打一個心理戰啊！呢個心理戰咧係展示咗一樣嘢，呢個嘅敘事唔係集中講以色列人嘅軍事部署，所以一個神蹟嘅打仗啊，或者佢哋有啲乜嘢勇力，其主要嘅中心點係說明今次出征打勝仗係必然嘅，係成功嘅肯定。神嘅應許將耶利哥城交在他們手中。我唔同大家仔細嗰啲希伯來原文係啲咩嘢？其實佢哋所用嘅 tense 咧係已經發生咗嘅，即係話咧一定得㗎，就係因為神蹟啊嘛，唔得都得㗎嘛。咁呢個就係嗰個嘅重點啊。好，跟住落咧，神教導攻城嘅策略，打呢個心理戰咧，就係抬神嘅約櫃圍城，圍繞耶利哥城7日共13次。咁所以以前我哋聖經問答比賽問圍繞耶利哥城嘅一次，好多人都答7次，其實係錯嘅，應該係13次嘅。頭嗰6日每日一次，去到第7日就行7次，所以加埋係13次嘅。神嘅約櫃圍繞城打13次咧，我哋就會問一個嘅問題：邊度有人咁樣去打仗嘅？點解神教佢哋咁樣做咧？呢個特別嘅攻城策略，頭先我講呢個係 divine 即係 intervention 啊，divine determination 所造成嘅結果咧。咁呢個係攻城策略嘅敘述咧，係想話俾我哋聽啲乜嘢嘢咧？點解會要打呢個心理戰咧？好 amazing 噶，好非常之奇妙噶。咁點解咧？我哋睇呢度啦。以色列就8節至第11節咧，就解釋咗呢一個嘅神蹟嘅做法。呢個係令到佢哋學咩咧？有咩屬靈功課度咧？順服同埋信心。
神叫佢哋圍繞耶利哥呢個軍事行動咧，唔係常規嘅，要求以色列人完全信任同埋服從佢嘅。以色列人服從神嘅指示，就顯示咗佢哋對神嘅信心、對神嘅指引同埋嘅信靠咧，係全心全意嘅，唔係淨係單睇傳統嘅軍事策略啊。今次佢哋能夠成功啊！我講佢哋考試成功啊！佢哋今次嗱，你要記住點解呢個絕對嘅跟從呢？係因為佢哋係發怨言嘅後代。請你唔好忘記佢哋點解喺曠野漂流40年啊？係因為佢哋發怨言啊嘛。喺今次嚟講呢，約書亞直接同佢講：你哋唔可呼喊，即係話唔准出聲。如果一班發怨言嘅子孫帶住即係上一代嘅 DNA，點會唔批評呢？你會發覺今次以色列人真係一句說話都冇講，圍繞7日，每日圍一次，日日起身就去圍城，即係圍到第3日、第4日咧，你真係會 fed up 噶嘛？你真係會話有冇搞錯咁樣打仗？如果耶利哥城啲人突然間種出嚟，你搵個祭司抬咗櫃，邊人咁樣打噶？你會發覺呢班發怨言嘅子孫真係一句說話都冇批過，冇投訴過，唔出聲，冇指指點點，就展示咗咧呢班新一代以色列人咧真係悔改咗啦，唔再批啦。你知道攻打耶利哥城，如果自己內部啊，好多時我哋內部消耗咗好多嘅體力啊，心力消耗咗，所以做事就唔能夠好成功。呢個係其中一個嘅因素。你會留意得到，好多時喺教會裏邊都有類似嘅情況。教會總係會有一啲人凡事都批嘅。牧師長執所作嘅決定，佢哋總會睇到漏洞啊，總會有一啲負面嘅批評。呢個唔係打屬靈嘅爭戰。如果上帝帶領得個領袖話抬約櫃行，你要了解呢個心理戰係上帝教嘅，你就唔好批咁多，唔合理。如果要批，一定有嘢批㗎，係嘛？正如我剛才所講，佢哋出嚟咁點搞啊？而且佢哋會出嚟打佢咧，係有依有據嘅。你記唔記得佢哋行割禮嘅時候咧，佢哋已經唔出聲噶啦，真係好叻噶啦！行割禮嗰時候，係咪？打仗之前行割禮喎，而家行完割禮又話抬約櫃喎，又係咁樣行做法喎。上次割禮唔出聲，因為好痛啊嘛，痛起上嚟就啲人冇理性噶啦嘛，乜嘢都嘈噶啦嘛，因為對佢嚟講係唔舒服啊嘛，唔方便啊嘛，唔舒服唔方便啊，梗係好多怨言噶。呢個世界所有嘅人都係一樣嘅。上次唔出聲，今次又嚟一鑊，即係唔出聲咧，真係好難得啊！我覺得佢哋今次唔出聲。你知道呢班以色列人一定知道祖宗嘅歷史噶，祖宗嘅歷史係乜嘢啊？以前喺創世記34章嘅時候，記唔記得雅各嗰2個仔啊？因為示劍人呃佢個妹，侮辱咗佢個妹，於是乎咧，佢嗰2個仔就呃示劍人，叫佢哋行割禮，喺佢哋最痛嘅時候咧，就入城殺盡佢哋。嗱，呢個係一條詭計嚟，佢哋以色列人唔會唔記得㗎喎，佢哋會知㗎喎。咦？呢個係我哋祖宗出嘅詭計嚟㗎喎。啊，而家你哋即係咁樣做，點搞啊？咁樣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要留心翻。所以咧，你會發覺咧，今次佢哋生命上邊真係被建立啦，所以佢能夠打勝呢場仗咧，入到迦南地打第一場仗必勝咧。當然呢個係人嘅信靠，絕對嘅順服，悔過咗以前嗰啲咁嘅凡事都批咧，係導致咗佢哋呢一個嘅成功啊。所以希望咧，我哋要留心翻。
咁啊，呢個奉獻同埋聖潔嗰度咧，你可以睇睇關於約櫃嘅具體指示同埋遊行期間嘅沉默。咁啊，當然哈巴谷書提過啦，我哋一定要靜默啦。咁佢哋全部咧都知道咧，神喺以色列人中間嘅臨在同埋嗰個嘅神聖，喺圍繞整個嘅地方裏邊咧，佢哋了解得到咧，咁樣做咧。係呢個遊行啊，係其實帶咗個意思。呢個遊行圍住佢嘅遊行咧，就將整個嘅城咧係奉獻俾神嘅，能夠打贏呢場仗咧，係神咧係佢嗰個分別出嚟咧，同埋我哋將呢整個嘅城咧係奉獻俾神嘅，所以你會明白到跟住點解入咗城之後，乜嘢都唔可以攞，因為成個城咧 dedicate 咗俾神嘅。咁呢個係。圍繞耶利哥城咧，係將嗰個神奉獻俾神咧，並承認神喺佢身上邊嗰個嘅主權啊。我想偷用多少時間講多一點先嚇。以色列人信教神，絕對跟隨就發源後代呢個我唔睇啦，㗎你可以自己翻去睇。耶利哥城被攻陷咧，呢個係神聖嘅力量同埋干預。呢度係指示一個成功嗰個嘅秘訣，嗰個秘訣係咩咧？係信得過領袖嗰個嘅帶領，信得過透過神叫佢哋做乜嘢，佢哋就做乜嘢。即使睇嚟好似唔合常理打仗嘅邏輯，但相信神嘅介入咧，跟隨者嘅聽話順從係致勝嘅重要關鍵，亦都係決定性嘅因素嚟㗎。呢個嘅配合咧，希望能夠大家咧走進呢個嘅得勝裏邊。好啦，跟住你要講，我要同大家交代一下咧，乜嘢叫做 offering by destruction 啊？點解佢哋吩咐佢哋入咗去之後，喺裏邊所有嘅嘢全部都唔可以攞？嗰度用咗一個字叫做呢個希伯來文嘅字 Herem，其實呢個毀滅咧係帶出嗰個 offering by destructions 嘅。我相信今日唔夠時間幫大家睇呢個 offering by destructions。呢個咧就係簡要嚟講咧，喺我會跟住會出咗，有冇俾到啲原文你哋睇？係啦，呢個原文 offering by destruction，毀壞奉獻。咩叫毀壞奉獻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奉獻嘅理念咧，係我哋一般人咧都忽略咗嘅。點解入到耶利哥城乜嘢都唔准要，全部都要奉獻俾神？因為圍繞城13次咧，其實真係將成個城奉獻俾神，所以喺裏邊嘅嘢一樣都唔可以攞。但係去到艾城嘅時候就乜都可以攞，係兩回事嚟嘅。咁乜嘢叫做 offering by destruction 咧？你哋自己睇翻嗰個嘅 PowerPoint 好唔好？我寫晒俾你聽，解釋咗俾你聽呢一個 offering by destruction。咁全部喺晒度，你自己翻去睇。offering by destruction，即係我簡單舉一個實際嘅例子。我哋奉獻俾神咧，當然真金白銀俾神啦嚇，但係有啲嘢我哋要毀壞佢，毀壞咗就係當一個嘅奉獻。呢個最類似嘅情況係啲乜嘢嘢咧？我記得我都喺好多時都唔同嘅場合，我相信大家都經歷過咧。有啲人拜偶像拜得好勁，佢哋信咗耶穌之後，咁叫我哋牧師撐偶像啦。我曾經親身經歷過一件事咧，撐偶像，一個移民嘅家庭，佢信咗主要撐偶像喎。咁有啲人就講：喂，牧師啊，佢嗰啲偶像咧非常之昂貴啊，包晒金咧係真金啊，開過光啊，唔係一般嗰啲乜音像啊、佛乜像啊嗰啲嘢啊，唔係一般嗰啲啊。佢哋帶過嚟嗰啲嘅偶像啊，件件都過萬啊港幣啊，好多年前。喂，牧師你打爛晒佢啊，嘥啲喎，不如叫佢送俾其他人啦。嗰啲啊，全部都價值連城嘅嘢。我想請問，打唔打爛？好貴嘅喎，唔係喺廟街10蚊8蚊執個偶像翻嚟，隨時剝爛佢唔緊要喎。呢啲係名貴裝飾品嚟喎，信咗耶穌之後。
打爛晒佢嘥啲喎。我希望我哋有一個嘅觀念啊，This is the offering by destruction，毀壞獻祭，打爛晒佢，呢個係奉獻俾神嘅，千祈唔好唔捨得啊！呢個就係攻打耶利哥城喺呢個敘事嘅過程裏邊，特別提到毀壞，一定要毀壞之物，你哋係唔可以攞嘅。其實呢個喺原本嘅意思就係叫做 offering by destruction。放心去諗啊，師母帶住一個玉嘴咧，佢媽媽俾佢，帶咗好多十年。嗰個玉嘴都可能係好貴嘅，我即係好似啲家傳之寶。咁我哋過嚟加拿大，咁不以為意。第一日咧，上帝同佢講：你帶住呢個玉，你奉獻咗佢啦。吓？點樣奉獻啊？抌咗佢咯，好貴㗎喎。掙扎咗幾日之後，睇翻 offering by destruction，所以師母將嗰嚿玉咧抌抌咗佢，係奉獻俾神。呢個奉獻叫做 offering by destruction。咁我希望你自己翻去睇翻我嗰個嘅信仰同埋呢一個嘅觀念咧，我希望大家能夠去了解去明白。咁啊，攻取耶利哥城咧，咁我就講埋呢個啦。拉合憑盟約蒙救贖啦。嗱，呢個特別 highlight 咗拉合咧點樣能夠蒙救贖啦。咁呢個咧，你哋睇翻咧，係呢個係證實咗咧上帝嗰個信實啊，應許過嗰兩個探子話你哋唔會有事嘅，就真係唔會有事。咁啊，佢哋蒙拯救。咁所以你會睇見嗰個強烈嘅對比咧，就喺呢度啦。戰爭得勝嘅結果咧，就係拉合咧就全家就得救，耶利哥城咧全城毀滅啦。咁你就迅速睇到咧嗰個嘅分別咧係喺嗰度啦。咁希望咧你哋能夠即係留心翻啦。好啦，咁跟住咧就攻取艾城嗰度咧，咁我就下次幫大家去講啦。咁啊，重修耶利哥城受咒詛咧，咁啊要明白啦，神嗰個展示咗神嘅話咧，講咗就係噶啦，人唔可以當神嘅咒詛無道啊，所以一定要清楚知道，謹守遵行嘅蒙福，唔聽話嘅犯罪嘅蒙咒詛。人犯咗罪之後，蛇受咒詛，地因為亞當犯罪而受咒詛。創世記嘅第3章，所以咧俾我哋展示得到咧，神講咗係就係噶啦，唔會改嘅，一直到而家都係咁樣樣嘅。所以我哋一定要睇重上帝嘅說話，謹守遵行蒙福，離棄神拜偶像遭咒詛。冇走雞噶，所以重修耶利哥城特別提呢樣嘢，就展示去到皇上幾百年之後咧，呢個咒詛咧仍然成立嘅，唔會因為時間，人忘記上帝冇忘記，講咗就係噶啦，邊個造就邊個死啊！咁呢個名揚天下啦，目的係俾人睇見咧神同在嘅唔同啦。嗱，呢個名揚天下，大家留意啊，唔係領袖去名揚天下啊！先我帶領一個偉大嘅 project，我做咗啦，我建堂咧起咗成幾十個 million，起咗個禮拜堂出嚟，幾美輪美奐。哇！我哋從此之後咧，我哋教會喺觀塘區、荃灣區數一數二，唔係叫個領袖去 highlight 佢所做嘅嘢有幾巴閉。戰爭得勝嘅結果係叫人能夠知道耶和華係全地嘅神，佢嘅名字係要被高舉，叫所有嘅人都知道以色列人之成功係因為呢一位憑着佢嘅應許聖約嘅神所許下嘅諾言，到今日仍然成就啊！咁呢個就係我想同大家講嘅。咁下次咧，我就會同大家睇第7章，希望快啲講，唔係咧真係講唔完約書亞記。咁下次我會同大家睇咧第2場嘅戰事咧，攻取艾城。攻取艾城，我哋有啲乜嘢要學嘅咧？作為一個嘅 leader 喺呢件事情上面，點解會慘敗嘅咧？明明好地地嘅，點解會失敗嘅咧？做領袖嘅，我哋應該
作出一個乜嘢嘅檢討咧？我應該點樣去睇面對明明成功噶啦都可以失敗嘅？我哋有啲乜嘢屬靈嘅反省面對咧？下次同大家去交代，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天父，我好多謝你俾我哋能夠好濃縮咁去睇頭嗰幾章嘅1至5章嘅聖經等等，第6章第7章，我哋希望能夠喺聖靈嘅引導，俾我哋能夠明白神嗰個嘅心意。求主帶領我哋。重要嘅係我哋知道，我哋今日能夠成就神要我哋成就嘅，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巴閉，只因為呢個係神用我哋。求你向我哋施恩保守我哋。我哋一齊仰望你，我哋獻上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咁我哋停喺呢度啦。